你係一個女偵探，你要學識保護自己，你唔好成日都咁軟弱啊！我唔制啊！你唔制都要制啊！你唔制都要制啊！你嘅，我唔制啊！呢啲咁嘅嘢你都做唔好，你仲嚟做咩啊？我而家炒你啊！我而家炒你啊！你道理為冇跟住心啫，未就開，你到咗做咩啊？都少得就係我哋啲講你啩？邊個啦？你唔好跟住咪咁啊！我咧係一個有理想、有文化、有記錄嘅人。我要你手快過眼。你正咁升㗎？嚇！你而家係咪玩我啊？去冷玩我？你攞嚟解釋！做咩啊你？你做咩啊？你有冇搞錯啊？你知唔知我係邊個啊？你而家係咪玩緊我啊？你信唔信我而家炒你啊？我乜少㗎？掂我個腦醒㗎。你有冇搞你啊？喂，你快啲得唔得啊？好。你啊！你死啊！哦，對唔住。你哋咩人咪講生啊？喂，幾多罪人咧？你幫我擦乾淨啲得唔得啊？我已得到了救贖。我就要我波。我知道。我最討厭別人用槍指着我嘅頭。全港第一屆和平杯和平級選舉嘅總決賽而家開始。哦，我辦好啊，我哋去。老，我辦好啊！你早飯做，你嗰隻俾我㗎嚇。哎呀！係咪咁嘅樣？你實會記得舊時嗰種 feel， 諗起都心息。今次整翻出戲，捕捉嗰種味道，只要擺啱位，回憶就翻晒嚟。講少林最威係劉家輝，衰老細梗係要去冠問。高樓大廈刁鑽喺度震，沒鞋賣饅頭，通街都係人。係咪咁嘅樣？你實會記得，只激夠情懷，呢次玩生性，好似坐飛機返去70年代，聽住呢個 beat 個人最自在。係咪咁嘅樣？你實記得啦，好啦，係咁先再見。